大家好啊，我係 Jenny，歡迎返嚟我呢個呢有啲亂咁煮又食你唔死嘅煮食 channel。今日啊煮啲乜呢？煲水咯，嗱唔講笑㗎，嗱今日煮啲嘢係真係好簡單，煮麵。嗱我講下笑嘅啫，其實呢係整涼麵黃。做涼麵黃呢，材料好簡單嘅，只有麵。好啦，先煲水煮個麵先。無論你嘅麵呢硬個麵質硬定係軟呢，都要煲水煮嘅。我幾年前呢就整過一次涼麵黃，但係就失敗咗。諗下呢，都應該係我買錯咗麵，同埋呢啲麵落太多呢，就搞到咁。咁我今次呢就唔會再犯錯㗎喇。煮好個麵呢，就過一過冷河先。咁呢要準備好平底鑊，就加油之後呢，就等隻鑊燒紅咗先好落麵。經過上次嘅教訓呢，我今次呢就用咗隻碟研究下落幾多呢，我先放落鑊嘅。麵嘅份量呢，最好呢薄薄一層就夠啦，唔好太厚。油滾後呢，就放啲麵落鑊啦，就等佢慢慢煎。咁呢個時候呢，就要用中火煎嘅，期間呢，就要注意下呢隻鑊呢到底夠唔夠油啦。咁頭一兩餅麵呢，我都大概用咗4分鐘時間呢先去反面嘅。要反面咯，咁啊當然係要拋鑊啦。呢個挑戰就嚟啦，到底我成唔成功呢？第一次呢，我係成功嘅耶！只係個麵呢煎得夠硬，所以拋起嚟呢就容易接返，就唔爛嘅。咁啱啱提到呢，就要注意下呢個鑊夠唔夠油。萬一唔夠油呢，就好容易黐鑊啦。同埋呢啲麵唔夠硬呢，就隨時會散嘅。咁到底呢，我有冇失敗呢？呢一餅呢，就係我其中一餅呢失敗咗嘅個案。大家睇下就知啦，點解會失敗呢？好呢，有宗旨嘅，完全係呢，我呢個 channel 係有啲亂咁煮，但又食你唔死啊嘛！少少窿呢係真係冇事噶。要得做涼麵黃，當然係兩面都要夠黃啦。食涼麵黃呢，最好呢就係梗係點糖或者醋食啦。多謝收睇。